即係你好好地同佢相處啦嘛，你好啊，希望在明天。我先問個靚女幾歲啊？靚女，我幾歲關你咩事啊？即係我問下你幾歲啊？你講啲嘢好似細路仔咁，你同你男朋友每激議一次，你就有個男人拉你瞓一次，你咁都做得出嘅？我廿幾歲唔細。咁我就係問你咯，你好似啲細路仔瞓，第三我今日唔拉你瞓，你話拉你男朋友嗌一次叫就拉出邊個男人瞓一次，你頭先講。而家咩世紀啊？咁唔通仲係哎呀同一個人一齊就一齊到老噶啦？好似我父母咁嗰一輩噶啦。咁你冇講佢大度啊！你冇講佢大度，你而家唔啱係離婚，但係你第一你話我哋唔好糾結呢個問題啊！咁其實係點樣嘅啫？呢個後生女，我鬥氣嘅啫，當時又唔係特登嘅。咁你鬥氣，咁你女人嚟喎！你而家咁年輕又話拉人哋冇感情，又話唔係啊？呢個唔講佢有冇感情啦，呢個希望在明天。但係如果你成日咁樣鬥氣嘅話，咁你鬥走幾多個老公啊？我想問下你。係咯，鬥幾多個男朋友啊？咁到時候出現咗乜嘢危險嘅事件點算啊？做呢啲咁樣嘅嘢好危險噶喎。同一個男咧，我哋可以乾乾淨淨。你有冇聽過咧？HBV、HI 乜嘢 V 嘅？有冇聽過啊？我就係想咁問佢吓，有冇聽過？我想問你。兩個咋喎？只不過我同我老公又冇發生過啲親密關係啦。我點樣？你冇同一個嘅啫，同我男朋友嘅啫。啊，咁你繼續講啊，到底係點樣？咩點樣同你男朋友？其實係點樣嘅？咁我對我男朋友嗰陣時，我哋做嗰啲嘢就真係好有 feel 啊，好有感覺啊。咁嗰陣時幾乎咧，我就唔使交流嘅，一個眼神見到對方就好似乾柴烈火咁，我就好有 feel，好有 feel 嘅。咁我哋就偷偷咁喺埋一齊咯。咁一齊咗，以前咧就係一個月咧會有2次，咁慢慢依家咧就會每個星期有1次嘅。咁上個月咧，我發現我就有咗嘅。哦，咁你咁都係奇蹟嚟喎，阿 Eileen 啊。Hello，你好啊。係嗱，呢個我想問一下，靚女，你講到你咁負責任嘅情況下咧，你同你老公結咗婚之後，你同翻你嘅前男友一齊，你有冇對你呢個婚姻負責任啊？有噶，咁我每日都會喺屋企噶嘛，點樣唔負責任啫？我當時同佢結婚，你出軌喎，你出軌喎，你肉體出軌，精神出軌喎。我有噶。咁而家你點？靚女啊，咁你而家點算啊？你啦，出邊個男朋友又有咗，咁你向你個老公點樣交代啊？你講啦。咁我雖然係有少少錯，咁我依家咪諗住想離婚咯。我想離婚噶。即係你而家趁夠嘅，小婉幫你打電話，你男朋友你復合，拉你老公嚟離婚咁啊？如果你離婚，你有冇問過你男朋友要唔要你啊？娶唔娶你啊？其實係點樣噶？所以我就你其實想你點想？不如聽埋佢啊！不如聽埋佢啊！其實係點樣噶？其實係點樣噶？咁你而家係有咗個 BB，你係好難有嘅，但係你都可以有咗。咁你嘅意思係要咗呢個 BB 同你老公喺埋一齊攤咗牌佢，等你老公養埋佢，定係點樣？係啊，咁樣係最好噶啦。咁我當時咧，定係點樣啊？我有咗之後，咁我頭先都同你講噶啦，小圓姐姐，我好難有小朋友噶嘛。咁而且呢個小朋友係我同我愛嘅人所有嘅所懷嘅 BB， 所以我覺得真係上天賜俾我最好嘅禮物嚟噶，即係我真係好想咁樣生出嚟。但其實我知道噶，我面臨咗好多啲嘢啊，好多啲問題噶。如果我要生出嚟，咁你面臨好多問題，咁你嘅意思係點樣啊？你嘅意思係你想同你男朋友定係同你老公啊？咁樣同我男朋友一齊咯。佢娶唔娶你啊？咁我都問你，你同你老公點交代啊？你講啦。同個仔又點交代啊？係白眼狼嚟嘅，佢唔使點交代嘅。離婚咯，咁佢都冇封我男朋友就係唔封我啊！我同佢講咗，我話呢件事發生咗咯，我亦都有咗。咁我男朋友佢就話俾1個星期答覆我咯，但係到依家1個星期都過咗去啦，佢都仲未覆我啊！男人逃避係直接係拒絕噶啦。我唔知啊，我老公仲未知呢件事噶，我咪心急咯。我就問下小圓姐姐，咁到時如果越拖，我驚我老公發現啦，就唔知點算噶啦。所以問下你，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我男朋友睇下？你同佢講下。打俾佢做乜嘢？佢老婆咧，佢同我講啊，仲有老婆添。哦，即係你個男朋友已經結婚噶啦。係啊。我真係好想生落嚟噶。咁佢又有老婆。佢老婆做乜嘢？佢老婆係唔舒服噶，身體檢查出有嗰個乳腺癌晚期啊，仲要係。你男朋友有冇錢噶？因為我覺得我有機會噶，真係。有冇錢嘅佢？佢
有噶，佢有錢噶，可以養得起一頭家噶啦，俾我好好嘅生活啊！但我老公仲比佢仲加有添啊！我老公比佢多啲。咁你哋自己睇睇下。咁你哋而家你想嘅條件點做咧？你講啦。你講點啊？你意思係點樣啊？我連阿 Sam 哥上嚟啊嗱。你好啊 Sam 哥。姐姐啊 Hello， 小璇。能唔能夠爆粗噶啦吓？爆粗好危險噶。我贊成啊，靚女啊，匿名嘅，我都唔係好似你哋反成日鬧人哋嘅，幾大都贊成人一世物一世，係嘛？你老公嗌交去報復一次，日日同佢嗌，日日去報復。阿 Sam 哥，你咁樣評論咧，你咁樣就唔得噶啦，有違三觀噶啦。我就最中意呢啲女人就咁樣噶啦。你梗係中意啦 Sam 哥。係啊，我都想重出社會啊！嗱，我真係我會咩嘅？我捉你入去韓池嗰度浸你個 Sam 哥喎。啱嘅，報復你老公。呢個 Sam 哥好啊，呢個 Sam 哥。係啊，我讚你啊！你哋啲女人。係啊，人一世物一世，為自己而活嘅。你哋啲女人眼紅我噶咋？係啦。嗱，姐姐係咪咁樣噶？呢個2000後嘅，呢個唔係90後嗰啲女仔嚟嘅。日日同你老公嘈交，嘈完去報復佢，搵到個男人。咁樣真係影響嘅喎，真係咁樣影響嘅喎。朋友，係啊，定係先報講啦，我女嘅啲華僑。咪咯，係啊，今日飲茶啊。係啊，嗱，我好多南美洲翻嚟啲華僑嘅。南美白有啦，南美洲我就唔識啦，我話俾你知 Sam 哥。南美白我就寫得多啦。唔係，你哋去話人哋靚女唔啱啊嘛！每個人嘅追求嘅目的唔同，係嘛？靚女我撐你，日日同你老公嗌交，一嗌交就係啊，我都改變啱啊，你講得真係啱。係啊，我都改變主意啦，改變主意撐嘅，Sam 哥講啱啊。係啊，日日同你老公嗌交。我而家過得幾好啊！係啊，人係要開心啲噶嘛，係嘛？一嗌交就報復佢，又揾個大個男人。揾唔到就揾我。係啊，我支持嘅。我男朋友係啊，我男朋友個老婆都冇得生嘅。咁咪啦，你幫佢生。皮咯。係嘛？而家你男朋友唔得嘅，我介紹個人俾你。阿姐姐啊，啱啊，姐姐我想問，啊冇錯，啱啊，我間我建議啊，阿 Sam 哥講得啱啊。姐姐我想問你個問題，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，你啱先話佢老婆冇得生係咪？係啊。點解佢冇得生，你嗰個男朋友都唔會同佢離婚呢？係咪貪佢啲錢？係咪貪個老婆外加啲錢呢？係啊，佢同佢老婆嘅，我而家係想小圓姐姐，我點知道人哋嘅事啫？我就知道佢。阿 Sam 哥嗰邊好嘈啊！可能係咁樣啩？咁我而家咧就想嚟問小圓姐姐啊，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佢啊？打俾佢做乜嘢？俾我啊！你話佢老婆有乳腺癌，然之後你仲想等佢老婆死咗之後咧，你就坐正係咪啊？佢有冇同你講話等我老婆走咗之後俾你坐正啊？咁我點知喎？所以我咪想問下佢咯。咁我有咗佢嘅小朋友咯。咁我想你一個貪玩嘅戀愛腦，俾一個已婚男人玩到今時今日，你都仲未醒啊？我想知道。其實唔係俾佢玩，係佢自己乜嘢㗎？佢自己攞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自己心甘情願俾人玩嘅，小遠。係咯，佢唔死心啊！佢一直有個佢一直執着喺呢件事嗰度。佢就係恃住自己年輕，又恃住自己有樣，然之後咧就自以為是，亦都睇到人哋有錢，佢亦都貪心人哋有錢。唔係啊，你聽唔到咩？你聽唔係嘅，唔係啊 Sam 哥，唔係啊，仙境佢自己嘅老公都有錢嘅，佢戀愛腦啊，佢執着啊，佢老公都有錢㗎。佢當時揾佢老公。哦，仙境連翻上嚟啊！仙境，佢揾個老公當水泡。係啊，佢揾個老公當水泡啊！佢一直有個執念喺度啊！呢個女仔，我唔知個女仔喺唔喺度。愛嘅男朋友，佢愛佢男朋友呢個係冇，佢愛佢男朋友呢個係冇錯，呢個係正常嘅。但係第一蚊係邊個嚟？呢個男朋友唔啱咧，激到出脹啦，然之後結果本身個男朋友就係渣男嚟㗎啦。嗱，你大咗肚，結咗婚，生埋個仔啦。咁如果個男朋友係真係正人君子，真係 OK 嘅情況下，佢心裏邊有個執念啊！呢個女仔心裏邊有個執念啊，係佢主動揾翻佢男朋友嘅。咁你話我送上去嘅，我一條魚，我隻貓我食唔食啊？佢個執念係點咧？佢個執念係因為佢自己覺得呢個男人咧個心入面仲有佢，而個男人亦都知道你就算生埋仔女都好，你都自願送上門，咁我冇理由唔食㗎。咁咪食咯。佢呢種思想，即係佢係本身咧，佢用佢嘅老公嚟激佢男朋友，睇下可唔可以挽回到。但係咧，佢係唔甘心。
你甘唔甘心有咩用啫？嗱，我問你，你究竟係唔甘心？倒數第一米嗰個係咪佢嚟㗎？定係想兩頭食啫？倒數第一米係咪佢嚟㗎？佢係唔甘心。倒數第一米嗰個係咪佢嚟㗎？冇出聲。你到底係咪佢嚟㗎？我估我個人覺得咧，佢應該係乜嘢啊？你可以問下佢，佢想跟佢男朋友。冇可能㗎。我想問下你嘅意思係點樣？阿姐姐，我想問你一件事就係，佢話佢老婆乳腺癌晚期，你有冇證實過佢老婆真係晚期定係佢呃你？真係㗎，咁佢應該係啩？咁佢要你有冇證實過先？你同佢咁耐，你有冇證實過先？佢發咗一啲去睇醫生嘅嗰啲咁樣嘅單啊，結果單。咁佢老婆已經係晚期啦。如果佢對你負責嘅情況下，咁點解佢唔同你講？等我老婆走咗之後，你坐正咧？點解要你等啊？點解唔俾答覆你啊？咁俾啲時間人哋啊嘛，呢啲又唔係小事嚟嘅，人生大事。咁頭先你覆阿小婉話，如果我老公願意嘅情況下，咁我老公仲要接受埋呢個世嘅喎。你頭先係咁樣同小婉講喎，我聽到呢句説話，我先上嚟嘅啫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即係話一直都係你自私，你個老公一直都係做備胎，一直都係做舔狗，一直都係做犧牲嗰個。咁我想問你有冇良心嘅？你有冇諗過人哋有幾痛噶？哪怕我有錢都好，我都係對我冇可能打㗎，我冇可能要個。咁你冇可能打嘅話，你就唔好傷害你老公啦，你唔好貪我啲錢啦，你叫你攞埋個仔，然之後叫你老公俾啲贍養費你咪得咯。點解你要兩頭都要攞咧？我想問，你依家就係兩頭攞。小朋友，我有咗小朋友，我本身就好難有噶嘛，而且同我。咁你依家你如果嗰邊唔俾你入去嘅話，你呢邊個肚又遲早大，但係你又冇同你老公孖埋嘅情況下，佢肯定知唔係佢噶。所以我依家就首先我就想睇下。咁點解當初你點解當初你自己唔做措施咧？你點解當初唔做措施咧？我想問下你，既然知道以後會有呢啲結果，人哋亦都會抌咗你，因為你已經同人哋生咗個 B 噶啦。人哋已經係有後噶啦，你呢個女人係可要可唔要噶咋？姐姐你唔好，姐姐你唔好自以為是，你停一停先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自以為是，因為你已經同人哋生咗個仔，人哋已經有個仔，人哋已經有後噶啦。你呢個女人如果係咁樣出去玩嘅話，我對你嘅感情就到此為止噶啦。我孖埋個仔，然之後我再揾個第二個女人，我唔得咩？我有錢。你當時揾呢一個男人去接盤係因為佢有錢啫。如果唔係呢個男人有錢可以俾到你嗰個幸福生活，如果唔係呢個男人有錢可以令到你舒舒服服喺屋企做少奶奶，你會嫁呢個男人咩？佢冇錢你會嫁咩？我想問。我依家我係想留翻呢個小朋友，我同我。咁你留翻呢個小朋友，點解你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傷害你依家個老公咧？佢係最大犧牲者啊，大佬。我問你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問你啦嗱，咁如果你話你想要翻呢個男朋友，你要翻呢個小朋友嘅，咁你老公肯定會知㗎。咁如果你老公知道，你咪要同佢拜拜咯。呢個結果係必然㗎啦。咁我想話先同我老公離婚先，然之後咁佢老婆。咁你用咩借口啊？你屋企仲有個仔㗎喎，你要知道，就算你唔愛你老公，你冇可能唔愛你個仔㗎喎，你自己都知㗎啦喎，係咪？咁而家你然之後你咁陀住個 BB，咁你話你同佢拜拜之後，你陀住個 BB，咁如果佢唔要你嘅，咁你自己要養㗎喎，你養唔養得起？咁我要睇我男朋友接唔接受到嗰個。咁如果咁接唔接受得到都好咧，另外其次，但係目前佢暫時佢都唔會同你結婚嘅，佢亦都唔會承諾你。咁如果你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佢一直唔承諾你，或者佢老婆或者萬一唔響度嘅，佢會娶過第。咁你同人哋有婚姻嘅姐姐，你等於情深錯付噶啦。其實呢個男仔已經係趙元松啦，你仲要佢擺到明㗎啦，我都唔幫你啦。佢知道你已經嫁，姐姐你清醒下啦。你一個女仔做到水性楊花，你明唔明啊？點樣形容你係水性楊花啊？人哋咁有錢啊，個老婆瓜釘咗，邊咩女人揾唔到啊？要揾你呢個人妻？做咩要你啊？你仲阿 Sam 哥就係講你仲好 high 咁啊，講緊晦氣説話俾講緊啲反話俾你聽，你笑到哈哈聲，你仲好似好正咁樣。所以我咪話佢自以為是，真係你自己 high 緊啊，姐姐仔。其實佢瓜釘咗都唔會揾你啦。乜啫？人哋個老婆啊，生唔到啊，又姐姐啦，都化療啦，點樣生喎？唔係大家停一停先。我又問翻你啦，一定要揀你咩？嗱，大家停一停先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一句好扎心嘅説話。嗱，我唔係傷害你，但係你要面對呢一個現實。之前咧，我就成日講嗰啲乜乜學校咧，就有人懟我，話我地域歧視。好，我依家唔講學校，但係你要接受一個現實，喺呢一個社會上，每日都有18歲成年嘅靚妹仔，
同埋每日都有一個身體健康而且18歲成年嘅靚妹仔。所以佢嚟揾我嘅就係佢中意我咯，佢唔要人哋18歲㗎，佢淨係中意我㗎。你唔好傻啦，男人越係有錢就越唔缺女人，但係咧男人亦都貪心，係唔缺嗰啲送埋上門嘅傻女人。知唔知？出面唔知你一個係你自己戀愛腦，你自己傻啫。如果佢真係要草你嘅話，佢又唔會話少錢得過你老公。佢亦都知道佢老婆有 cancer 嘅情況下，佢大可以養得起你啊！佢大可以光明正大啦。你而且依家陀住起身嘅話，佢老婆又冇得生，佢做乜唔光明正大帶你翻去同佢老豆老母講？阿爸阿媽嗱，呢個女仔咧陀住我哋屋企嘅 B， 唔好理仔定女啦，起碼我哋屋企有後啦。咁點解佢唔帶你翻去見長輩？咁大件事喎，佢老婆冇得生㗎喎，大佬。佢都要負責任㗎，咁佢就係唔負責任，所以佢走。光明正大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接受又好，你唔接受又好，呢個渣男佢係唔會同你結婚，再加上你本身有身體嘅缺陷，你知唔知？咁我本身有身體嘅缺陷，你咁樣啊？如果你要嘅，其實你都有後代啦，係咪先？你自己都有小朋友啦。咁你話我一定要呢個小朋友嘅，咁你咪同你老公咧搞清楚呢啲關係咯，然之後自己養啦。呢個小朋友養到佢或者佢老婆百年歸老之後，咁你咪入佢哋個族譜咯，睇下人哋接唔接受得到你咯。人哋接受唔到你嘅，人哋要揾個清清白白嘅，咁你咪自己咯。其實都有50-50嘅機會嘅，唔係你依家咁樣帶住個肚，個男人亦都知道，亦都係知道自己屋企冇後代嘅，呢個係第一個孫，冇可能唔帶你翻去嘅。佢唔帶得你翻去嘅話，證明呢個男人，哪怕你同我生一竇仔女，我嫁唔出口啦，先勁。咁佢老婆有絕症嘅，我都叫唔到出口叫佢入嚟啦。呢個男人可能真係真愛，但係佢哋都會愧疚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作為一個人嘅，我自己老婆咁樣，我愧唔愧疚啊？一個男人可能出面有其他女人都唔出奇，佢唔知道點覆你啊，或者佢出邊有第啲女人，或者佢真係中意你嘅，但係佢唔知道點覆你啊，女仔，你願唔願意等佢啊？如果你話等到佢海枯石爛嘅，你驚即係你確保佢唔變嘅，你咪等佢咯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執意係咁樣要埋呢個小朋友，然之後咧咁樣你唔好禍害你老公啦，再見啦。佢個肚唔等得咧，佢老公一定會同佢離婚㗎。攤牌啦，或者係呢個小朋友要唔要你自己決定。但係咧，你如果萬一你唔要嘅，你就好好地去同人哋生活啦，唔好再同佢藕斷絲連啦。但我相信你絕對會。佢之前嗰個喎，佢老公依家養緊嗰個喎，仲有嗰個嘅喎。嗰個係佢個老公嘅，咪咯。我考慮一下咯。人哋已經你已經同人哋生咗個 B， 人哋已經有後㗎啦，人哋唔需要再孭。知道你大肚啊？唔知啊，就係我老公唔知啊。如果要拖，我驚佢發現咋。到時發現就唔知點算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你係唔會入得到你呢個上心入肉嘅男人嗰頭家。我同你講，你入。就算入得到又點樣啫？就算入得到又點樣啫？咁你覺得你過得好過咩？你個小朋友點算啊？你自己小朋友點算咧？你會唔會愧對呢個男人咧？其實如果俾我作為一個觀眾嚟講咧，我希望你寧願咧冇喺呢個男人，即係你個老公嘅人生裏邊出現過。多謝 Bell Bell。其實最受傷就係佢一直喺度做舔狗。生活咧唔係話揾個愛嘅人咧就會好過嘅，要揾一個合適嘅人過，唔係揾一個好愛嘅人過。唔珍惜。因為愛最終都會點樣咧，姐姐？愛最終都會變成親情嘅，冇可能咧，我哋一輩子咧都會咁愛你啊，會辣鳩柒你嘅，真係嘅，始終都會有愛，即係會有老去嘅一日噶嘛。你問下你哋直播間嗰啲男人同埋女人，你對你嘅老婆係咪真係咁辣鳩柒先咧？小遠嚇，其實有個説話好得意嘅，佢兩公婆係絕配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小遠，佢老公做佢嘅舔狗，佢做出面男人嘅舔狗，兩隻都係舔狗。你出面嘅男朋友幾大個？我老公乜同學嚟㗎？佢出邊嘅男朋友20幾歲咯。算啦，對我咁好，我都唔想同佢講呢啲嘢，我真係好驚佢傷。嗱，你自己諗清楚啊，唔係阻住晒拖到成個鐘啊，姐姐，我放你落去啦。落翻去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我考慮下啦，小圓姐姐。好，拜拜，再見啦，咁多位嚇。